我覺得其實佢好有呢個偶像嘅潛質。係啊係啊。嗱，係誒誒聲線運用聲線音樂感都有嗰種即係偶像嗰啲歌嘅實質。哇！你即係咩？即係唔係好唱得㗎嘛？唔係，即係佢哋係要有型㗎嘛。啊，即係都幾耍嘅佢。但係其實把聲運用嘅方法，我覺得都好modern 啦。即係唱的方法都幾，我不想用那個字，因為講了就不 modern， 很當代。係啊，正的咁啊 ，OK 嘅，音嘅你把聲都幾啱你嘅年紀嘅，係啦，你都幾清新嘅，同埋嚇咁，但係當然即係我覺得你音準同埋音色都唔錯，可愛嘅，我諗有觀眾緣嘅，佢似一個有少少 baby fat 嘅呢個。激戰嗰、那個，激戰嗰、那個，哦哦，彭于晏，係係係，係啊，即刻有人會 key 嗰個樣上去，個重點係 baby fat 啦，但係好嘅，繼續練，繼續保持，好中意音樂，中意耍帥，咁就會繼續你嘅風格嘅，練翻多少少技巧啊，幾好嘅，即係聲啊，各方面都唔錯嘅。我尤其是欣賞呢一組嘅李一元同埋姜濤嘅，咁姜濤把聲好靚嚇，你把聲好靚好聽嚇。不過今日係好緊張嘅，咁我都希望嚟緊第二 round 你會放多少少。好嘅，二首咧你可能 intro 咧可以好有型嘅，係啦。咁你其實做咗功課，我覺得你係但係喺個 ending 嗰度咧未有夠爆點。如果喺個 ending 度加得下爆點咧，我覺得你會更加成功。多謝，唔該曬，排舞老師 Sunny Wong。好係呢一組即係都有幾個颱風好強嘅，特別係20號，真係即係頭先一出嚟嘅時候，即係我覺得已經係好成熟嘅一個表演嘅 style 咯。當然其他各位即係都各有 style， 咁所以第三組亦都係好強嘅。OK， 聲好，外形好，可以再上多啲咯。是因為可能經驗啊，諸如此類啫，唔擔心你。我好佩服阿姜濤今日嘅表演嘅，其實因為我見佢一路唱，一路做好多少少動作啦，我見到佢嘅手不斷咁樣震嘅，其實佢係好緊張，好緊張。但係好得意咧，佢好手震、好緊張都好咧，佢個感情。係同埋用聲係用得好好啊！今日即係我覺得喺你幾多歲？我17歲係咪？係喺你嘅年紀咁緊張嘅情況之下，你可以都你把聲好靚之餘，你做到一個好好好真嘅一個感情唱呢首歌係好難得，所以非常之好。大把日子，大把前途啊！俾心機啦，姜濤。好，唔該曬張家成。我不嬲都對你嘅樣子，對你嘅 charm 好有信心嘅。有冇咩異議啊？我好中意佢嗰個青春嘅感覺啊！真係係啊，好 energy， 好十九歲咋？係啊，係好咁啊！恭喜你五盞藍燈。我第一次嗱，佢知啊，我哋第一次一坐姜濤一出，我哋其實連續兩日連埋 rehearsal， 我哋睇咗20個鐘都有，連續兩間埋。但係佢去到最後一個出咧，我仲。即係而家可能人哋睇馬後炮你，我哋兩個嗰陣時講，佢真係有即係舞台上面嗰個吸引力。OK 嘅 ，OK 嘅，真係好有佢嘅 charm。佢出嚟啦！你看得望住我講，你會知道啊！我知道啦。想唔想望住你再講多？佢哋就唔俾我攬嘅，但我梗要攬下啦。我唔應該咁，阿芝攬應該係咪攬翻唔俾？阿芝你，我見到你一早擺咗隻手喺嗰度噶啦。我覺得有好多嘢要清下佢，我自己會同佢清下。別讚啦，姜濤啊，你好有一陣聲味啊！姜濤跳得好好啊，都簽咗佢啦，不如咩情況啊？唔係我唔係講真嘅，基本上佢成隊而家簽咗而家。立地做，淨係揀一個人咧，我就會揀姜濤。不過佢係前途無可限量嘅，你 feel 到呢個男仔喺呢個真人 show。已經話俾我哋聽，佢嘅努力係大家見到嘅，唔係淨係靠樣。姜濤，
姜涛呢个小朋友咧，其实佢系真系 sharp 同埋 charm 嘅，好 charm 嘅。因为佢又好似面试都系真系差唔多最尾嗰几嗰阵先嚟面试。老实讲，佢系提神嘅。当我哋嗰班监制啊、音乐总监啊坐喺度睇咗一日，佢一入嚟一开声讲嘢，跟住介绍下自己，跟住一唱歌跳舞。是真的醒了的一個人，後就應該前途都無可限量的了。因為我想講姜濤，我覺得他真的實至名歸。啲人成日都係會話啊，佢外形很好啊 ，focus 咗喺呢啲嘢。其實他把聲音都很特別，真的把聲很好。他是真的很有好有光芒。姜濤啦，因為他是有 performance 是有的。我覺得冠軍。真的是实至名归的，可能很多朋友都会很注意他的外表啊，这样子。其实我说一句很公道的说话，我觉得他的声音真的也是很特别。然后他每一次唱人家的歌，都可以表现出自己的风格。对这么年轻的一个舞台表演者，真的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。前途无可限量。但是當然今次是一個冠軍啦，咁姜濤咧，我可以話佢真係實至名歸嘅，佢係好全面嘅一個表演者嚟嘅，即係跳得唱得，好多人可能淨係會講好多注意就係佢嘅外表啦，咁但係我覺得要有公道説話，我想講就係其實佢把聲真係都好特別，而佢每一次。我看着他去演绎人家的歌曲呢，他都是唱到自己的风格的。这件事对一个新人来说是绝对不简单咯。还有他的眼神啊，舞台表演那种潇洒。我觉得除了是天分之外，我相信他在背后是花了很多努力的。这个他是真的抵赢。早已知道泡沫一触就破，就像一伤的心不胜折磨，有什么难过，姜涛的气场真的很大。因为我先看的时候就觉得那个气场差都不是少少，都差得挺多下，所以就可能有一种变成是你们伴着他来到演出一个项目这样的感觉。我看的时候剛才看到說了姜濤太出了，我想看其他的，但很容易被他搶到。姜濤的即唱得很左，比我想象中好。你會見到阿姜 B 啊，同埋佢嘅個人性格好 ，Hugo 啊，好有自己嘅即係嗰啲，即係總之你嘅手應該去到呢度咧，佢就去到呢度嘅，咁係一種 style 嚟嘅。首先咧，阿姜 B 咧電死我啦。佢唔係諗住電我噶，我相信，但係我死咗啦。姜 B 嘅肢體。動作好定啊！咁我想分享嘅 point 就係、是、咧，大家咧就學佢嗰招咯，即係佢個方法，即係喺你哋 solo 嗰啲所謂 ad lib 嘅choreo 咧，你哋都要定咗嗰啲 actions， 即係意思就係次次重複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咁你就會有得精益求精，做到自己嘅最好。我就好喜欢姜涛你跳舞呢，你真的跳得很尽，每样东西每个位置都很到位，灵活性真的很好。我留意到我刚才看那么多个表演都是没人做到姜涛做的事，他是第一个控制自己的表情控制得最恰到好处，就是 连 experience 的人都有时候都顾不到自己的样子，但他很自然，几时笑啊，几时不笑，几时很 engage 的样子，他是个节奏很自然的，所以这件事是很特别，是姜涛。